係時候要整整佢啦。做乜咧？控到塊反光玻璃咁埋啊！子欣姐姐，你唔使理佢噶，佢成日都係咁噶，佢唔會放過任何一樣會反光嘅物件嘅，佢好中意企度咧照，死都照餐飽先走噶。咩？Andos 啊，你覺得如果我整翻個飛輪海嘅頭，你話會唔會型好多啦？啊，只不過我有個問題啊，乜你哋有頭髮嘅咩？仲長到可以俾你哋整到個飛輪海頭咩？你做乜提起我哋啲傷心事喎？咁咪有咯。黑仔七彩爆炸頭碌，仲型過飛輪海頭喎！嗱，一於帶住佢翻學，實有好多同學仔追住揾你簽名㗎。我諗訓導老師到時會追住佢，不過係追住佢摘低佢個名，罰佢。哈哈哈哈！唔要啊！唉，如果你話我哋有頭髮嘅話，你話幾好咧？你諗下喎，得閒就可以剪翻個靚靚嘅髮型。暑假嗰陣仲可以試下染到五顏六色咁款，我想好似阿媽咁型啊嘛！唉，不過冇啦，我哋10年都冇乜機會落髮型鋪一次嘅。都唔係啊，有次阿媽帶咗我哋落去樓下嗰間髮型屋洗頭仔，諗起就開心啦。因為師傅佢一路洗，佢一路按下，又按下我個頭仔，好舒服啊！我都記得啊，真係好舒服噶。佢一路按，我瞓響度望住出邊嗰陣轉下嘅嘢，慢慢就好似催眠咁樣，好快就瞓着咗咯。哈哈，有冇咁誇張啊？我可以做證噶，嗰日黑仔真係瞓到咕咕聲噶。Andos， 你唔好醜化我喎，我認我係有鼻鼾聲，不過我都唔係豬。點都唔會瞓到聲啦。咁黑仔你又知唔知嗰個放喺髮型鋪門口轉下嗰個嘢係用嚟做乜嘢噶？咁我又唔知喎，我淨係覺得佢好得意，轉下就轉到我瞓着咗咯。咁就啱啦，今日俾個任務你，就去揾下究竟髮型屋出面轉下嘅滾筒究竟有啲咩意思，揾個答案翻嚟報告俾我聽啦。Go！ 哇！子欣姐姐抌低我哋2個都有噶。係咯，呢度邊度嚟噶？我哋點樣搵翻個答案去報告俾佢聽？哦，你望下前邊。咦，前面有間髮型屋。Andos， 我哋衝上去望下啦。好啊。啊，冇人嘅。唔通未開門？喂，小朋友係咪幫襯噶？哇，嚇死我啊！咁細膽噶，俾人喺後面拍一拍就嚇到咁。喂，係咪幫襯嘅啫？使箭吹計你2個平啲啦，2個一齊啊！吓，黑仔點答佢好啊？喂，咪住先，你哋2個得嗰幾條毛，混吉嘅，唔好阻住做生意啦！走。哦，唔好住啊，叔叔。叔叔，你講咩啊？你哋2個咁大膽嘅？啊，唔係，哥哥係哥哥先啱。點啊？嗱，剪就冇頭髮俾你剪噶啦，染就更加不必啦。你唔通想將我黑仔染白 ，Andos 就染黑咩？嗱，洗頭都仲可以。咁入嚟啦，我秒鐘幾廿萬上落，時間好寶貴噶，嗱聲啊！吓，黑仔，你講真噶？我哋身上冇錢噶。想我哋幫襯都得，你答我哋一個問題先啊。又點啊？咁多嘢問。我想問你，出邊嗰個轉下嘅嘢有咩用噶？嗱，膚淺啲嘅答案就係傳統嘢嚟噶咯，就正如你每年都會貼揮春咁啫嘛。某程度上都可以用嚟吸引啲人嘅，啲人一見到呢個嘢轉下，咪知道呢度有飛髮鋪髮型屋咯。而專業得嚟又有啲內涵嘅答法就係喺好耐以前，啲髮型師除咗剪髮之外，仲要替受傷嘅人開刀、放血，甚至剝牙等等嘅工作。
所以呢個滾筒入邊嘅紅色係象徵住動物，藍色係象徵住靜物，而白色就係繃帶嘅意思。不過睇你哋都係啲膚淺嘅答案啱你哋多啲噶啦。有人問你，你就咁講啦。哇，原來係咁噶，我哋真係唔知啊。不過呢，我想話俾叔叔你知啊，我哋其實唔係你想象中咁膚淺噶，所以多謝晒你嗰個有深度得嚟又有內涵嘅答案。Anders 走啦。又話有幫襯嘅，而家又唔幫襯，喂咪搞事先，喂咪走啊，俾錢喎。哇，走啦，企喺度啊喂。拜拜啦，大叔。大叔，過唔過分啲啊？唔好再俾我見到你哋兩個啊！大叔，人哋得個20歲，你叫人大叔，有冇搞錯啊？童年時夢想可以變大個，童年在幻想空間穿梭，日日有闖禍，但請不要笑我。可以嗎？可以嗎？但願不再犯錯。